The IPS LCD of the iPhone 7 lasted almost 10 seconds under direct contact with flame. 雖則部黑色 iPhone 7唔係自己，但係見到咁糟質法都好心痛咯。人家外國耐力測試就做咗好多㗎啦，證明係幾硬淨嘅。但係有啲嘢就試唔到噃。聽唔聽到啊？吱吱咁嘅聲唔係有老鼠啊，而係 iPhone 7發出嚟㗎。仲要唔止一部有咁嘅問題咯，相信啲聲係嚟自 A10 Fusion 處理器。一溫啲高負載工作嗰時就會咁噶啦。想知多啲睇翻篇文啦。唔好以為 Biohazard 又有新 game 噃，呢隻係最新一代 Metal Gear 嘅 gameplay 影片嚟㗎。唔同以前間諜玩潛入，十足喺屍殺列車上面打喪屍咁款，直情冇晒 Metal Gear 嘅意義咯。唔怪得小島秀夫即刻同隻 game 割席，仲話隻 game 呢係唔應該出現喪屍㗎。Like is so fort。哇！拉架部新即影即有相機啲相好靚啊！但係睇真啲，阿街老街 Canon 7D嚟嘅喂，仲俾人揾到晒啲資料。即係繼 HTC 之後，拉卡又加入咗用假相嘅行列啦。所以話呢，人類總要重複同樣的錯誤啊！換生活，樂科技，Unwired HK。